哇！咁快就天黑啦，不過好快就夏令時啦。今日咧就過到嚟喵鼻四季家宴，哇！網友推介話呢一間性價比極高，哦，新開張嘅，哇！佢哋嘅午市特價，哇！煲仔飯、臘味飯、碟頭飯、荷葉蒸飯先9蚊8毫半咋，好，一於入去試下先。特色推薦避風塘香辣蟹，哇！先38蚊8毫半咋，哇！仲有冬瓜盅、養生桑拿雞，哇！燒味嘅選擇都唔少喎，啊！養生保健湯、芥州湖燉魚，哇！仲有陳腎湯，哇！選擇真係唔少喎，哇！經濟實惠菜，哇！順德大良蒸餅先9蚊8毫半咋，有好多選擇呢邊，哇！仲有豬肚雞煲，哇！川味推薦都有喎，哇！選擇太多啊，花多眼亂啊！仲有煲仔飯喎，嚟翻個煲仔飯試下先，台山煲仔飯，哇！仲有呢個野味乳鴿飯，好，點餐先，豉油黃骨腩煲啦，哇！啖啖肉啊！呢個就係順德大良蒸牛餅，哇！好有特色啊！你睇呢條魚幾特別，呢個就係家宴特色炒飯啊！呢個家宴特色炒飯真係唔錯喎，粒粒晶瑩通透，又野味，值得推薦。呢個就係熱辣辣嘅雞湯竹笙混回意落足料啊！呢樣嘢69蚊4毫。